係 Chloe 啊，今日又會同大家一齊整腦作咯喎。思穎，知唔知今日我哋整啲咩啊？又得吓？腦作啊？哦，腦作係啊，估唔估得係啲咩嚟㗎？波波，哦，波波，估中咗啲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日咧就係會整扭蛋機嘅，咁入邊會有啲扭蛋啦，咁即係波波啦。思穎，我哋而家開始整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思穎，我哋已經整好咗啦，你睇下。一陣間咧，我哋黐埋花紙同埋黐圖案上去咧，就玩得噶咯喎。因為我哋終於整好咗啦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係啦，喂，原來整呢個扭蛋機咧真係好辛苦噶，難過上次嗰個玩具廚房好多噶。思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媽媽同你一齊整，係咪啊？整咗落好耐喎。哎呀，我哋而家終於整好咗啦，我哋不如擺啲扭蛋落去好唔好啊？好啊。睇下。哇，有燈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扭咗啦！睇下，開唔開心啊？好。呢個扭蛋機咧，小朋友玩得好開心㗎。媽媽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大家都不妨一齊整啊！